隔萬重山絕對可以。我覺得學語文呢，本身都唔應該只有一個嘅源頭或者方法嘅。從事戲劇工作嘅人呢，一個最高嘅夢想嚟嘅。第一個挑戰嘅詞語呢，就係憐憫。冇錯啦，呢個就係憐憫啦，佢兩個字都係豎心邊。下一個詞語就係荊棘。啊，呢個都係荊字，但係呢個好驚，好驚訝嗰個驚。Good try。你會見到咧，佢係草花頭啦，個棘字咧，其實咧都同荊棘呢個植物嗰個形態咧非常相近嘅喎。一葉輕舟去，個舟字你會點做咧？你嘅意思係咩嘢咧？撐船仔嘅動作。舉手看，人逝去走何方嘅舉手點做？舉手看呢個手咧係講緊頭嗰個意思，而唔係呢隻手喎。我哋要識得分辨個同音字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從學生開始教起，係咪更好呢？等小朋友或者小學高年班嘅，佢理解到好似讀唐詩咁樣，係咪？咁佢都理解到原來中文裏邊咧嗰啲文字裏邊嗰個底蘊咧係另外一種意境，佢哋係多一層欣賞，多一層享受，多一層知識。我諗呢個係我嘅初心。佢就係好密集咁樣以呢個曲文去帶動人嘅感情同埋情節嘅，咁所以佢會好濃縮咁樣咧，係將一啲文學嘅表達嘅手法啊、形式咧，都會展現咗出嚟。好，而家咧要考下你哋咧，有啲字咧，到底你哋識唔識讀？有邊個識讀？堵塞。好，第二個字。邊達。邊黐。好啦，而家俾個挑戰你哋，喺呢度4句嘅詩詞入邊，有邊句係押韻嘅咧？用你哋嘅紅色筆同我圈住嗰啲字先。疑是地上霜，同埋低頭思故鄉呢兩個字。所以咧，同學們你哋都好叻，俾啲掌聲自己先。我哋粵劇裏邊咧，每一個字係要押韻嘅，我哋絕對唔可以冇韻，亦都唔能夠係脫離嗰個旋律，脫離嗰個音。你我多，我哋多啦，用呢個方法去教細路仔，佢嘅粵語就會講得正嘅。我雖然係小學畢業，但係我嘅中文咧都應該係去到都幾高級嘅，因為我細個咧就睇好多我爸爸嘅粵劇嘅劇本，雖然啲字唔識，就問爸爸啦。粵劇裏邊有古文有白話，咁裏邊咧我哋睇粵劇係一種文化，係一種將你嘅文字嘅修養提高兩個嘅層次。高小呢個階段就當然好緊要啦，係我哋記憶力最好嘅時候，所以我哋學到嘅嘢都會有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啦。咁其次就係呢一個高小嘅階段都係我哋語文基礎嘅時候啦，譬如話點樣造句啊，其實話語文嘅邏輯啊，奠基咗我哋日後長大，即係再大個啲嘅時候嗰個思維模式嘅，可以喺高小階段接觸一啲優質啲、多元啲嘅語文訓練咧，當然係一件好事咯。如果佢參加我哋呢個課程咧，佢由曲詞嗰度學中文咧，佢對中文一定有提升。佢透過欣賞表演同埋學習表演，當然我哋有啲小遊戲同佢哋一齊玩嘅，咁樣從而提升佢哋中文嘅學習成果。唱曲學中文，歡迎學校報名，千祈唔好錯過啊！